身影其實保期啊，係有個熟悉身影，我哋都應該，我同你都會成日見啊。講緊上屆奧運幫我哋評述體操嘅屈子瑩咧，佢今屆參加馬拉松，今朝比賽咗咯喎。係啊，今朝比賽其實個天氣咧都適合跑呢個馬拉松嘅。咁我哋因為佢涼涼地咧，咁就會跑會順少少啦。同埋我有留意咧，我哋嘅香港嘅跑手羅影潮咧，佢都係成功 PB 咗自己嘅成績2個鐘頭39分鐘42秒嘅，咁啊非常之好啦，恭喜恭喜！好，睇睇馬拉松嘅片段啦。今屆男子組嘅馬拉松咧，亦都會係跨境進行啊！選手咧依家就喺深圳灣體育中心咧起步嘅，咁啊將會由咧係深圳起步啦，然之後南下經過深圳灣公路大橋啦，嚟到香港境內再折返北上，咁啊再喺深圳咧完成埋餘下落嚟嘅比賽嘅。咁啊見到咧都今屆賽事啦，男子組方面啦有36位選手咧係嚟到呢項嘅比賽嘅決賽。啱啱亦都見到咧，就係何潔啦、楊少紅啦幾位嘅好手都係上咗嚟啦，已經。適合跑步嘅，但其實落大雨佢都唔會聽數。喺第一個折返點咧，就係啱啱掉咗頭啦。喺廣深西部公路嘅立交橋嘅位置咧，就係折返，咁啊完成咗13公里嘅賽事。好啦，咪見到依家何潔啦，暫時咧喺領先嘅位置。高鵬咧就想攞個銀牌喎，已經係放得咗咧係對手啦。後面嗰個如果冇睇錯，個安徽嘅吳向東嚟噶。好啦，何潔繼續一馬當先，呢面金牌應該冇乜問題噶啦。好啦，拐埋呢隻彎咁啊，應該都差唔多見到終點線噶啦。高鵬喺後面咧就係一路啊追上嚟。高鵬個距離好似拉近咗喎，而何潔亦都開始越嚟越緊張啦。望到啦，望到條帶啦，哇！何潔見到後邊高鵬，喂，原來都有啲料到喎，都唔敢放慢腳步啦。我知道掂啦，何潔2-1-2啊，全咁啊大熱勝出啦，可以話係。黐線。咁啊，亦都係依家咧中國馬拉松紀錄嘅最佳成績嘅保持者啊！好啦，咁啊，至於高鵬啦，亦都係攞到面銀牌啦。全亞洲最勁都係大碧傑209。哇！呢個雲南嘅好手啊！谁说你家现在不出来玫瑰？我就是啊！好激動啊！灰太狼。再次祝賀獲獎運動員、教練員。睇翻咧就係深圳灣體育中心嘅起點啦，女子組亦都係準備好啦。咁啊，香港亦都有咧3位嘅選手啊，包括頭先睇到咧就係司徒兆恩啦，另外仲有咧就係屈子瑩啊，同埋羅影潮嘅。好啦，女子馬拉松嘅比賽亦都已經起步啦。比較鏡頭左方較後嘅位置啊，藍色背心、黑色褲咧就係3位代表香港嘅選手啦。唔識㗎嗰套香港隊嘅衫。好啦，咁啊，依家都一甩開咗3份啊，咁啊，然之後中間亦都有一個主集團啊。再喺熒光幕左邊見到咧就係幾位香港嘅選手啦，藍色背心、黑色褲，咁啊都為佢哋咧就係打氣啦。幾靚。女子馬拉松亦都去到咧就係衝線階段啊！頭先咧就一直領放嘅張德順啊，轉埋呢隻彎亦都係衝線。哇！229都好勁。最後直路㗎啦，後面次人錯舞啦，伊牙鬆降，但係張德順咧都揸到乾乾地㗎啦，依然都唔能夠停低嘅，要堅持埋落去。好啦，最後咧張德順都能夠順利啊贏得今屆嘅女子馬拉松嘅金牌。咁啊，另外盧穎啊，其實咧就一直喺個領先集團啦，跟住啊張德順都跟咗好耐嘅。好啦，咁啊盧穎亦都係攞到今屆嘅銅牌啦。千人操舞咁啊，就係今屆女子馬拉松嘅銀牌得主啊。